香港觀眾大家好，有氣無風啦！今日我同大家玩呢個《Hunger Games》嘅迷宮，唔係講錯咗，唔係《Hunger Games》。呢個係 Survival Games，呢個係呢個係 Skyward。咁我哋今日其實咧，嗱各位可以趁我哋萬聖節，即係10月嘅呢個期間，抄低個 IP 佢，用紙抄低啦，就叫 The Reels。我刪咗佢先啦。撳呢個加號，然後寫手寫版，好。嗰個 IP 就係 SG77點 LBSG 點 NBT， 然後呢個咩口咧就係1913，然後咁增加詞彙，英文就係 ADD 啦。好，咁就 OK 噶啦，然後一翻去。咁如果冇眼殘嘅觀眾同埋聰明嘅觀眾應該留意到我有 skin 啦，我終於有 skin 啦！我之前就用緊呢個希卡嘅 skin 嘅，咁後面呢度再有把大劍啦。咦，點解我呢度係 Steve 嚟咯？我之前明明改咗嘅咯喎，喂，做乜嘢啊？算啦，咁後面就有把大劍啦。咁我哋就會玩呢個樹葉迷宮，開始。都幾迷下呢個迷宮，哇，好難啊！係啊，呢一個 T 底 T 唔係咁樣寫㗎，真正嗰個符號係咁樣寫，代表你唔開心嘅意思啊！仲有各位觀眾唔好意思，今日我要特別細聲，你望唔望到？而家係7:26，我啱啱起身拍片。好難。咁其實呢個迷宮都已經相當有呢個智力先破到嘅。咁就同大家講下我隻眼嘅事啦。其實我又有近視啦，又有弱視啦。但係睇嘢又好清楚喎，尤其係喺隻 game 嗰度，即係只要咧，我係打緊 Minecraft 嘅話，即係 Minecraft， 即係譬如我睇其他人嘅片，你哋喺我嗰個頻道，然後喺第4個選項嗰個頻道嗰度咧，咪會睇到我訂閱嘅人嘅，即係譬如我見到 TD 仲有嘉臣啊、大 J 啊。其他人嘅阿軒啊嗰啲，圖咗出嚟啦。又有拍片啦，又有玩 Minecraft 啦，玩 Minecraft。咁就覺得佢哋好勁啦。咁呢個頻道又係我10月30號，9月30號正式開嘅。咁以前都開過幾個，不過音質方面啊，又唔好。我頭先其實已經拍咗一條片，不過而家係重拍，我應該要重拍嘅，因為我
我覺得我自己拍得唔好啊，所以我想重拍，可能會有更好嘅進展。哇！咁趁呢段時間，我哋順便玩下 Hunger Games 先啦。咁我哋順便同大家講下一啲個遊戲上點解慢咗咁多出片時間嘅嘢。咁其實會有人問我頻道新開頭，我打死佢，佢又變埋生嘅，可以攞去把劍。喺呢個遊戲裏面可以俾人打得嘅話，即係裏面佢個身裏面有啲寶物，又或者有啲武器喺度，咁我哋就可以打死佢，然後搶走佢啲武器。咁點樣可以得到武器呢？就係喺Hunger Games 裏面贏到，不過你一定要用武器嚟殺人。譬如你有把鑽石劍喺度身嘅話，你就一定要將最後嗰個生還者，仲有即係你自己唔計啦，你就要將攞住鑽石劍殺嗰個生還者。你如果攞住鑽石劍嘅話，咁把鑽石劍就會喺你個身度出現，即係贏咗之後，你唔需要仲喺你個身度出現。但係如果你係用鐵劍嚟殺佢，你話唔想俾人知道你自己有鑽石劍，咁你就嘥咗把鑽石劍。咁點解呢？因為如果你用劍嚟殺人哋嘅話呢，佢就會擺你最後用嚟殺人嗰把劍入去你個背囊嗰度，即係呢個位。好啦，咁講翻正題先啊。趁而家未開場，咁我就講翻正題。喺一開頻道拍嘅條片就係無組生存啦，嗰個系列無組生存，你哋記唔記得？嗰個系列我只係出咗就係兩條片，頭一集同第二集。咁如果有追開啲片嘅話，應該都發現到，點解無組生存未出嘅呢？咁無組生存問得好啦，我其實呢就即係我發現呢，我混入去嗰啲 mod 呢，其實唔係太吸引到我，只係啲槍 mod 啊咁樣啫。即係我想加多啲怪物啊、隱形 mod 啊、變身 mod 啊、傳送 mod 啊、飛行 mod 啊，即係更多怪嘅 mod，例如傳送門 mod，即係無光森林嗰啲啦。咁我就希望可以唔好意思。咁我就希望可以有呢個進展咧。咁其實我而家呢，我就應該卡出鏡先嘅，因為我個時間都唔係好夠。唉，真係難搞。咁各位觀眾啱啱就搶到啲盔甲咁樣啦，喺中間嗰度。我有個 VIP， 喂，做咩特別要走？嗰個洞同嗰個洞都俾 VIP 霸佔緊，就要去遠啲嘅洞。喂！哎呀！搞錯，我點解卡實咗？搞錯，點解重播一次我俾人殺咗嘅喎？而家重播咗。What the hell？啱啱就講到無組生存嘅點，我就唔係太吸引我啦。咁下一個啦，就係我嘅普通生存嗰度。我嘅普通生存呢，其實就已經腰斬咗啦，即係停止咗咁解。我就唔會再出嗰個系列，但係就有 Season 2嘅。我已經出咗第一條片嘅。我可能晏晝或者依家
拍完呢條片之後，可能會即刻再拍我嗰個普通宣傳。因為我好多片都係咁樣嘅，唔係隔一陣就拍，就係拍完條片之後即刻拍咁樣嘅啦。咁講完呢個普通生存之後，咁就到我小教學系列啦。小教學系列就即係唔會停止嘅，我會繼續拍落去。咁會繼續拍落去，但係又諗唔到有咩好拍啦。即係你哋如果唔出啲留言俾我嘅話，我又諗唔到啦。即係你出個留言俾我話，我唔識整呢個石櫃。應該係我搞錯咗啫。Hunger Games 成日都會人哋嘅 skin 同你個 skin 變咗一齊咁。即係睇嚟應該冇嘢。食屎啊你！咁嘅話，其實咁其實我呢排我就會出少咗片啦，因為我下個禮拜即係過咗今個禮拜星期六，聽日星期日，跟住嗰個禮拜五咧，我就要考試啦。考試！我最唔開心嘅日子。不過考完試之後就唔係，即係考試期間咧就非常開心嘅，早啲放學。咁其實你哋可以出啲留言問我啦，我會做翻一個答問題嘅一個嗰啲叫咩啊？個名稱應該會叫好多問題定叫好多問題。我搶佢把斧頭，好中計好多個搶咗。係啊，其中一個規則就係搶咗人哋，即係打死咗人哋之後，把斧頭喺你個身度嘅話，你就唔可以殺第二個受害人。所以第二個受害人係受到呢個安全嘅。咁就講下啦。咁我就會如果你哋問題俾我，就一定會答你嘅。不過一定要係啲好嘅問題，即係唔可以話你幾時出樣啊嗰啲，我即係未有心理準備做好呢啲。又或者係即係你可唔可以出下一啲過分嘅？你唔可以出啲過分嘅問題，例如喺我每一個遊戲上面都要加佢規則咁樣，即係我 Season 2嘅呢個豪額普通生存嗰度，你話我喺普通生存嗰度唔可以殺怪，唔可以群抗，咁你過分得滯，咁我點樣玩啫？咁你可以加規則嘅，但係一定要有限制咯。即係譬如你見到3怪箱，定或者我見到啲特殊嘅方法，唔可以掘爛佢，要留佢喺度做裝飾。咁呢啲我就可以接受。但係如果係影響到我，即係我俾啲熔岩困住咗，但係隔離嗰嚿又係你叫我唔好打爛嘅方法，咁我就一定要打爛佢啦。咁我咁樣唔算破壞規則，唔算破壞規則先啱，因為咁樣係受到即係我意識到我生命受到威脅啊嘛。咁所以咁呢個就揾一條片再講啦。咁而家咁其實今集就已經可以完㗎啦。我又得到2番成就。一我就係好成功咁樣俾人殺咗喺 Hunger Games 裏面。2我就係好成功咁樣攻破咗呢個迷宮。喪屍唔知吸乜鬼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就請撳個 like 掣；如果中意
繼續睇落去嘅就請撳訂閱掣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